咩又由今次帶大家去一個我哋好常去嘅地方，就係韓國嘅濟州島啦。去過濟州島咁多次，又同我哋嘅韓國朋友去過，我哋已經掌握晒濟州最地道嘅玩法，同探索咗一啲隱世嘅景點。今次我哋整理咗一系列最完整嘅濟州環島遊攻略俾你哋，一連幾集我哋會介紹所有韓國人推薦嘅餐廳、景點、民宿、酒店，全部俾你哋，保證你哋一定唔會中伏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即刻跟我哋出發啦！開始之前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下次有新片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噶啦。今次我哋將會去自駕遊濟州5日嘅，落咗機之後呢，我哋就即刻去租車公司度攞車啦，展開嘅探索濟州之旅啊！咁喺過去車場嘅途中呢，都同大家簡單介紹一下濟州啦。咁其實濟州係韓國最大嘅島嶼啦，位於韓國本土西南面啦，有少少似咧中國嘅海南島咁啦。咁濟州嘅海鮮、黑毛豬同金咧都好出名啊，所以我哋會帶大家去咧韓國人好常去嘅餐廳食嘢噶。咁濟州中心咧亦都有韓國最高峰啊漢拿山啊，除非你嚟行漢拿山啦，如果唔係咧，你通常都會圍住濟州嘅外圍去玩啊。先去咗西北面呢個崖穴呢個埃和呢度去玩咗先嘅。咁自駕遊咧一定係濟州遊咧嘅最佳方法啊！好多景點啊、餐廳咧都同巴士站有啲距離啊，同埋巴士都唔方便去放行李啊。咁所以行程時間同自由度受限啦，我絕對建議你咧嚟自駕遊噶。我哋提前預約咗樂天租車嘅電動 SUV， 佢有中文同英文客服啦，非常之適合外國人去租車噶。租金大概每日650蚊港紙啦，另外再加全保就再加多86蚊啦。咁由於我哋第一日嘅中午去攞車咧，第5日早上去還車咧，咁都會計我哋4日嘅啫。呢架車嘅電量咧足夠5日4夜去玩去用啦，完全唔使充電啊。SUV 都方便放行李同埋喺市區同郊區行走啊。咁租車咧，大家記得呢3個要點啊。第一咧，旺季租車你要提前啊，如果唔係會冇車噶。第二咧，要睇清楚租車條款啊，特別係保險包啲咩啊，所以我建議你買翻全保嘅。第三咧，記得睇翻清楚取車同埋還車時間係幾時啊，預先計劃清楚啦。收到，唔明白晒，而家即刻出發。攞咗車之後呢，我哋第一時間呢就出發去食我哋嘅 lunch 啦。咁提下大家啦，因為樂天租車公司一出嚟呢，其實就係市區嚟㗎，咁啲車呢都比較多啲。咁如果你哋係冇揸左軚嘅經驗呢，我哋建議你呢段路都係行右線啦，揸慢少少。咁呢度揸車過去餐廳呢，大概15分鐘車程左右。咁如果你哋唔係話好肚餓啦，其實附近有個彩虹海岸公路同埋紅白色小馬燈塔呢，都係10分鐘車程左右㗎咋。你哋可以先去嗰度打咗卡，影咗相，然之後先再去餐廳食飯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我哋嘅行程。今日帶大家咧去到海邊嗰度食 lunch。濟州島嘅風景咧就真係好靚啦，真係去餐廳途中都忍唔住要影下相，感受下呢度慢活嘅生活。咁其實喺濟州咧，餐廳門口咧基本上都會有停車場噶啦，咁大家就唔使擔心咧話周圍要揾停車位啦。好啦，講翻我哋今日嘅餐廳，呢一間餐廳咧就係食燉泡菜同埋青魚嘅餐廳，曾經 BTS 都嚟介紹過呢間餐廳噶。呢一間餐廳呢，仲有佢哋嘅專屬海景位，不過就2人限定。我哋嗰日都見到好多韓國人呢都 book 咗呢個位。如果你哋想坐呢，就可以去 Naver Map 嗰度訂咗位先啦。嚟呢度呢，一定要試佢嘅招牌陳年泡菜燉青魚啦。咁其實佢哋嘅燒青魚呢都好出名嘅，不過因為我哋之後會食呢，所以我哋就冇嗌到啦。咁反而呢，我哋就嗌咗份鮑魚粥。先講下今日嘅燉泡菜同青魚啦。咁其實燉青魚嘅湯咧就係用咗陳年泡菜去做嘅。喺濟州島咧，陳年泡菜燉肉咧都係必食之一啦。其實佢同一般泡菜嘅分別咧就係佢會醃得更加耐啦，更重嘅酸味啦，同埋更加入味嘅。咁陳年泡菜嘅酸咧仲可以中和到肉嗰啲油膩感啦，令到個湯底咧濃得嚟又唔會好膩。咁所以韓國人咧都好中意用佢嚟燉菜噶。大家嚟到韓國咧，真係唔使驚冇菜食。你睇下呢一鍋嘅泡菜嘅份量已經係大到咁啦。另外咧，青魚咧其實都係濟州嘅特色之一，因為青魚本身唔係一種好容易生長嘅魚種啦，但係偏偏咧喺濟州咧佢嘅水溫啦環境都好適合佢哋生長，所以喺呢度咧佢哋係特別肥美、特別好食噶。嚟到呢度真係要試下啦。當然啦，韓國用菜包肉嘅食法咧，我哋都唔會覺得陌生噶啦。不過喺香港咧，大多數咧都係包牛肉啊或者豬肉咁啦。咁但係嚟到呢度咧就可以試下鮑魚食，咁再加埋其他配料一齊食咧，個味道好豐富，真係好好食。仲有成日食到咁多菜，真係好健康啊！咁基本上咧，呢度嘅餐廳咧都會提供生菜啦同埋芝麻葉嘅。我個人咧就中意包芝麻葉，因為更加香同埋更加正。咁呢度同其他地方一樣啦，都有配菜放題，韓式辣醬、辣椒、蒜頭，通通都有。但係記住跟翻自己所需要嘅份量攞啊，唔好做大嘥鬼啊！
另外咧，我哋仲點咗個鮑魚粥。咁喺韓國咧，鮑魚粥係綠綠地色，知唔知道點解呢？咁因為其實咧煮粥嘅時候咧，佢哋會將鮑魚嘅內臟咧都加埋入去煮。因為以前嘅人咧認為內臟咧係有豐富營養，對身體好有益，同埋啲海女咧捉到啲鮑魚翻嚟咧又唔想浪費咗，所以佢哋就有咁嘅煮法。咁食落的確係好鮮味嘅，同埋呢度嘅鮑魚粥係暫時食過最香濃噶。你哋有興趣就記得 book mark 呢間餐廳嚟試下啦。食完 lunch 咧，我哋先翻去酒店安頓一下，放低啲行李。由於第一日到濟州啦，行程時間受限啦，所以今日嘅行程都會輕鬆啲啦，主要食嘢為主啦。咁今次想同大家介紹嘅呢一間無敵大海景酒店咧 ，Uni Hotel 啊，其實係本身好多韓國人嚟度假啦，都會嚟住嘅。咁我哋今次已經係第2次嚟住啦。咁點解會推介呢間酒店俾大家呢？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佢環境啦、景觀啦、位置啦、性價比咧都非常之高嘅。另外咧仲有免費嘅停車位喺酒店隔離啊。咁嚟到呢度咧應該走度假嘅 feel 啦，同埋咧佢望住正西面啊，所以咧睇日落係一流噶。事不宜遲，即刻跟我哋去參觀下啦！今次我哋預訂咗一間海景家庭嘅4人房啊！一入房之後咧就係大廳啦，你睇下空間感係十足噶，加埋落地嘅大玻璃咧，採光度都一流嘅。客廳咧就有2張大梳化同埋茶几咧，方便食下嘢吹下水。特別行完夜市買外賣翻嚟都可以喺度食噶。而依間房嘅亮點咧就絕對係呢個大露台，適合喺度食嘢啦、飲咖啡啦。另外咧，如果你打開窗啦，開埋窗紗咧，更加可以感受到濟州嘅海風啊，仲望到一片蔚藍嘅海景啊！依度咧真係有度假應有嘅感覺啦。望出去窗外面咧，除咗海景之外咧，左邊咧就係酒店附設嘅一個溫室 cafe 啦。另一邊右邊嘅白色小屋就係一間紀念品嘅小店啊。咁所以你見到咧，依間酒店嘅配套真係一流噶。跟住咧就帶大家參觀埋2間房啦。第一間房咧就2張單人床啦，而第2間房咧就一張雙人床係主人房嚟嘅。咁呢間主人房同埋大廳咧都各設有一個浴室啦。房價咧都只係每晚1300蚊港紙啊，4個人除開都只係人均300蚊啦，所以性價比極高啊，唔住就可惜啦。睇完間酒店房咧，就帶大家去參觀另一個酒店嘅亮點，就係頭先所提及過嘅溫室 coffee shop。咁呢一間咧係一間睇日落好靚嘅 coffee shop 嚟嘅，成間咧都裝修到好似溫室玻璃屋咁。咁其實附近咧5分鐘車程咧有間網紅店叫做 Hello Film Coffee Shop 咧，都係睇日落好出名嘅。咁其實我哋呢一間溫室 coffee shop 咧，同嗰間網紅店咧睇日落嘅方位係完全一模一樣噶。咁呢一間 coffee shop 咧就會少遊客啲啦，就坐得更加舒服啦。因為佢主要咧都係得韓國人咧先會嚟呢一間 coffee shop 嗰度睇日落同埋飲咖啡嘅。你哋睇下呢間 coffee shop 連樹都種埋喺入邊，你就會 feel 到其實佢空間感十足，樓底好高，一啲都唔會覺得局促噶。入到嚟梗係要揾個最舒服嘅位置坐低等日落啦。咁我哋行翻出去 coffee shop 嘅正門呢，你就會見到同酒店一樣景觀嘅大海景。咁當然啦，呢度就係更加貼近海邊啦。咁呢一度呢，最舒服嘅位置呢，我就覺得係呢個大玻璃前面呢個梳化位啊。咁而喺 coffee shop 嘅正門呢，出邊仲有啲打卡位呢，可以俾你哋影相嘅。咁因為呢一間 coffee shop 咧就係酒店嘅一部分啦，咁所以如果你喺呢度 book 酒店咧，佢哋係會送你一張 coupon 咧，可以喺呢度換翻一杯 Americano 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仲嗌咗個蜜瓜包啦，咁睇個樣咧好似平平無奇咁啦，但係估唔到咧原來係咁好食咯，佢又唔會好甜啦，而且又仲要好 creamy， 有好香濃嘅蜜瓜味，所以你哋嚟到咧換咖啡嘅時候，記得買一個包試下，真係好好食噶。坐喺呢個梳化位度食嘢同埋飲嘢咧，實在太好享受啦！大概6點幾咧，我哋就過咗對面嗰度影日落。咁望住呢一片海咧，同埋呢一個日落咧，真係靚到唔捨得走啊！嘆完呢個咁靚嘅日落咧，係時候出去食晚飯啦。咁我哋咧首先咧就會去東門市場嗰度行下先，因為我哋驚咧有啲鋪頭咧可能已經閂咗門啦。咁行完東門市場咧，我哋先會去一間韓國人大推嘅黑豚豬肉食燒肉嘅。
提提大家呢，因為已經係6點幾啦，收工時間呢，濟州嘅市區呢有機會係會塞車嘅，所以大家呢就要預留翻多啲嘅時間，早啲出發啦。我哋終於呢就嚟到東門市場啦。咁其實東門市場側邊呢有個免費嘅停車位，大概30個左右。如果敷咗呢，其實都可以泊側邊嘅停車場啦。咁其實都唔係好貴，大概都係1000 won 1個鐘左右嘅啫。東門市場呢，其實都係韓國人經常會嚟買嘢食噶啦。咁你一入到嚟呢，就會見到有好多小食店啦，林林總總啦。咁但係其實最主要呢，佢哋都係買一啲韓國嘅傳統小食啊 ，barbecue 咁樣啦。咁其實呢度夜晚呢就會熱鬧啲嘅，所以如果大家要嚟睇呢，我哋建議你夜晚先嚟睇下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就俾呢個火光紅紅嘅燒魷魚吸引到。咁雖然呢，佢係一啲街邊小食啦，但係其實佢又唔係話真係好平。咁呢一個魷魚嘅價錢呢，就係15000 won啦，大概呢就係80蚊港紙左右嘅。咁細細盒呢個味道呢就 OK 嘅。咁個人嚟講呢，我哋就覺得門口呢嗰間食黑豬肉嘅店呢就係最好食嘅。咁每次見到呢都好多韓國人喺度排隊啦。咁我哋上次呢就嗌咗芝士味嘅，呢一個呢我哋就好推介你哋去試下嘅。其他小食店呢，我哋主要呢都係建議大家嚟行下咁就好啦。但係如果你哋發覺到一啲咩其他好好食嘅嘢呢，歡迎留言話俾我哋聽啦。行下呢，仲見到呢間炒雪糕店呢，都好多人排隊啦，咁都好似幾有特色咁樣，所以我哋呢就嗌咗個金味嚟試下嘅，個味道都 OK 唔錯嘅，幾特別。咁繼續喺度行下呢，都冇諗住再食小食啦，因為想留翻個肚呢係食晚餐。淨係買咗杯鮮榨嘅金果汁。然後呢，見到呢度有我最中意食嘅金配紅豆麻薯啦，咁我就買咗一個，因為呢想同過幾日我哋會去嘅每日偶來市場嗰個元祖店呢，睇下佢哋有啲咩分別。經過咗門口嘅小食店之後呢，其實入到去市場呢都仲有好多海產店，其中呢，我想推薦大家去呢一間啦。咁樓上2樓呢可以坐低慢慢食嘅。但好可惜，我哋嗰日嚟到呢餐廳已經閂咗門啦。咁啊，俾翻你哋睇我哋上次嚟食嘅時候拍嘅 video 啦。咁上次呢，我哋嗌咗個什錦魚生拼盤，就有比目魚啊、鯛魚刺身咁樣啦，全部呢都係當日現切嘅，肉質好 Q 彈同埋新鮮，好正啊！大家真係要嚟試下啊！終於呢，就嚟到今日最期待嘅行程啊，食黑毛豬燒肉啊！食咗咁多間燒肉呢，始終都係最中意呢一間。呢一間呢，就叫做88 Pork。咁其實咧，佢係一間比較傳統嘅燒肉店啦，喺濟州咧已經開業咗好多年噶啦，一直以嚟咧都好受韓國人歡迎嘅。嚟到呢度咧，必嗌一定係佢嘅5花腩套餐啦。咁你可以根據翻人數去點餐嘅。咁我聽店員講咧，一個人大概嗌200 gram 左右就差唔多噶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嗌咗400 gram 嘅五花肉啦，同埋200 gram 嘅豬頸肉，同埋韓國人食燒肉一定會嗌嘅水腩麵。咁呢一間餐廳咧，都係用咗傳統嘅炭爐去燒肉啦。咁用炭爐燒出嚟嘅肉咧，真係特別好食嘅，因為佢啲火力又均勻啲啦，食落咧仲有種炭燒嘅香味。咁其實呢一間餐廳咧，最着重咧都係要提供一啲新鮮嘅黑毛豬俾客人啦。咁所以佢啲肉咧，全部都係現嗌現切嘅。咁同埋有專人同你代燒啦，咁就唔驚燒燶晒啲肉啦。而且咧，佢哋仲有普通話嘅店員啦，一邊燒咧，店員仲會好親切咁介紹俾你聽點樣食啲豬肉先係最正、最啱你心水嘅。咁喺濟州咧食黑毛豬咧，經常會見到咧中間咧有盤一齊燒嘅點醬啦。咁其實嗰個咧係提魚醬嚟嘅，你哋嚟到一定要試下，因為咧係濟州獨有嘅特色醬汁嚟嘅。咁呢一個醬咧係用咗發酵嘅提魚去做成啦，咁有種海鮮嘅鹹香味。下次你哋嚟嘅時候咧，我建議你哋淨係加提魚醬，其他咩都唔加，咁你就會發現呢個神奇嘅醬咧，將嗰啲肉嘅鮮味提升咗唔少，超級正。你睇下嗰啲色澤燒得啱啱好，好 juicy 噶。我知道有啲人咧可能唔係好中意食五花腩中間嗰啲脂肪啦，咁但係其實咧用炭火慢烤過之後咧，有部分脂肪咧其實已經係燒走咗啦，咁所以你食落咧唔會覺得有一陣肥膏啊。不過咧如果你都係食唔慣咧，我建議你試下食豬頸肉。咁豬頸肉嘅肉質咧就比較結實一啲啦，咁佢脂肪咧都係平均分布嘅，咁油脂咧都會比五花腩咧係少好多。同埋咧喺韓國咧，佢啲豬頸肉咧一般咧就係厚切嘅，咁就同我哋香港嘅切法有啲唔同啦。咁其實咁樣切咧，反而燒出嚟嘅肉咧個皮咧會更脆，入邊係仲更加多汁噶。呢一間餐廳嘅黑毛豬實在太好食啦！佢啲豬肉咧完全係零腥味同埋臊味啦，你食落咧淨係得一種好香嘅烤豬肉味，
喺香港真係未必食到，所以你嚟到咧真係要試下食到咁高質嘅黑毛豬，人均咧都係港幣100零蚊左右咋，性價比滿分，絕對推薦你哋每一個都要嚟啊！唔嚟就真係後悔啊！下星期我哋會帶你黃昏出海追海豚，仲要去食超正超多料嘅海鮮鍋，同埋嚟韓國唔可以唔食嘅韓友店，仲有2間韓國人必去嘅 coffee shop， 最緊要去睇下呢度嘅牧場嘅羊到底有幾飢餓啊！記得 subscribe 我哋，唔好錯過我哋嘅濟州地道遊啦！